誒前前個零月咧，咁喺我個 course 裏面咧，我教嗰個課程裏面咧，我就安排咗一個參觀嘅活動。我想即係咧減少一啲咧學生對死亡嗰啲嘅誤解或者啲恐怖嘅觀念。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其中一個活動咧，我就係帶佢咧參觀咗呢個威爾斯醫院嗰個殮房，係啦。大班學生一齊去，跟住啲學生咧一聽到話要去殮房咧，隻眼都突然間大埋咁樣樣，哇！搞啲咁嘅嘢啊，可能死咁樣係嘛？咁就話你係啦，即係咁啊，你放心係我哋就一步一步嚟嘅嚇，就我成日都強調就係按住自己嘅步伐。你真係接受唔到，你咪話俾我聽咯，我唔會逼你。但係如果我哋願意嘅話，試下嘗試去認識下。我安排咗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負責即係管理嗰部分嘅一個病理學嘅一個醫生嚇 pathologist。咁咧佢就先同啲同學咧講堂書先，講一陣，然之後咧先至帶佢一齊去參觀。哇！啲學生咧參觀完之後個感受好深。原來而家個殮房咁光猛㗎，原來都唔係咁恐怖嘅啫喎，即係佢哋由細到大睇嗰啲即係唔知啲咩殭屍片啊，睇啲鬼片睇得太多啦咁樣，即係好恐怖咁樣嚇。原來都幾光猛喎，都唔錯嘅喎，OK，即係佢哋於是乎咧嗰個成個恐懼減少咗嚇。原來唔係咁得人驚㗎，係咪？原來如果啲嘢做得好咧，可以減少市民大眾嘅誤解同恐懼嚇。呢啲嘢好值得我哋去做，好有意思去做。點樣可以喺嗰個生死教育裏面咧，我哋做多啲啊？正如我頭先所講，舒緩服務喺香港發展咗好耐啦，嚇。其實咧80年代開始，但係咧我哋成日都開始最近講啊，上年開始成日都講，我哋即係喺呢個經濟學人嗰個報告當中咧，嗰個死亡質素咧，即係根據呢個咁多個國家當中，我哋啲排名係點啊？越跌越低㗎嘛，係咪？跌到去22啦咁樣樣係咪？咁啊，即係我哋喺好多啲東南亞國家當中，我哋又比台灣又差，又比南韓差，又比日本差，又比新加坡差咁樣樣係咪？但係其實我哋好早發展舒緩服務，值得我哋去諗下。其中一樣嘢咧，根據嗰個即係報告裏面咧，其中一個講法係咩啊？佢哋話原來市民大眾對於舒緩服務嘅認知不足。嗰個認識不足，呢個係其中一個令到我哋好低分嘅一樣嘢。即係我諗我哋點樣可以再推動多啲，以至即係市民大眾有一個對死亡、對舒緩服務嘅認識咧？甚至乎我哋當中講好多㗎。今日冇時間講，但係即係我哋當中包括咗會討論喺晚期裏面，其實你期望接受嘅照顧係啲咩咧？係咪即係去到晚期其實可以接納，唔需要插晒喉㗎啦？係咪唔需要一定要心肺復甦係咁猜佢㗎？你猜佢猜到佢可能長命多幾日，但係佢最尾嗰段日子好痛苦，肋骨又斷晒，跟住好辛苦咁樣，值唔值得啊？咁啊，係咪？好多呢啲討論，關於呢個即係預設醫療指示，關於呢個咧即係預設呢個即係晚期照顧嘅嗰個計劃，我諗呢部分咧都值得我哋多啲去討論，多啲去認識嚇。頭先講到關於哀傷都係咪？即係我哋都值得去講多啲嚇。原來唔一定要忘記㗎，原來可以好好咁樣去接納人會有哀傷㗎，保持嗰份 continuing bond 同親人之間嘅關係，其實有意思嘅嚇。雖然會有哀傷，但我哋依然可以好好生活落去 ，living with grief 係咪啊？可唔可以有機會推動多啲呢部分嘅生死教育咧？我第二個嘅反思咧，多啲就係關於如果你係一個陪伴者，你係一個同行嘅一個人嚇，我哋自己係咪預備好去面對喺死亡裡面好多唔同嘅挑戰咧？即係如果你嘅工作或者咧你作為一個義工或者一個好關心身邊嘅人嘅一個陪伴者，有時候當我哋想去幫人，我哋都去問下自己係咪預備好咧？呢部分好重要。原來當我哋自己都睇唔到希望嘅時候咧，我哋好難同人一齊行呢條路，係咪？你自己都睇唔到希望，你點樣期望你身邊同行嘅你陪伴嗰個人睇到希望咧？即係我諗呢部分好重要嚇。呢個多少少就係我一個反思，就係當我哋要面對好多，如果喺工作上面嚇，你係一個社工、護士、一個輔導員、一個可能咧係教會嘅傳道人。
你要陪伴好多面對哀傷、面對死亡嘅一啲人嘅時候，你自己係咪預備好去做呢份工作？喺工作裡面面對呢啲挑戰咧，我哋睇唔睇到 hope 咧？即係如果我哋作為一個陪伴者，我哋自己都睇唔到 hope 咧，其實好艱難嘅。以至我會多啲去諗下咧，可能就係因為喺個工作裡面，我哋好多時候咧受到好多唔同嘅衝擊啊，係咪？令到我咧喺幾年咧，我做一個研究咧，我就集中個焦點係諗下，當我哋要喺工作裡面成日面對死亡，我會問嘅就係、我哋有冇呢份能力 self-competence， 即係一個 self-preparation， 有冇可以面對到呢啲死亡工作當中對自身嘅嗰種挑戰咧？包括咗啲咩咧？呢個咧就係我近年有啲研究嚇，咁而家喺大學咧教書，啱啱先同阿馮醫生講好艱難嘅，成日都叫你快啲出多啲文啦，申請多啲錢啦，咁樣嗰啲嚇，好多壓力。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如果研究係有意思咧，係因為佢依然重要嘅係去關心人，去關心呢個社會，佢能夠對於我作為一個社工，我覺得同我嗰個實踐可以結合。於是乎咧，我呢個嘅研究多啲就係諗下其實面對生死嘅工作咧，對於一班前線嘅同事個挑戰係啲咩咧？我哋係咪有呢一份 self-competence 面對死亡嗰份嘅能力咧？個人嘅能力咧？咁時間關係，我唔能夠詳細講。但係咧，當中講到咧，原來我問咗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你做一啲同死亡有關嘅工作咧，咩係重要啊？咁當然啦，知識重要啦，技巧啊，關於實踐嗰方面重要啦。有啲同事會講個工作環境好重要啦，係咪？做到死下咁樣，你講乜嘢啊？咁樣講咩質素啊？係咪？而家係講緊係咪？即係有時都明白，譬如醫護人員好慘，譬如哇一個下晝睇幾多個症啊？嗰啲 SOPD 嗰啲專科門診，哇！真係幾分鐘好 luxury 㗎啦，即係好奢侈㗎啦。因為佢哋做到已經係咁，佢話講緊。唔係講緊質唔質素，講緊做唔做得晒嘅啫。而家係咪？工作環境好重要，但係當然面對生死嘅時候，佢覺得更加多嘅挑戰嚟自自己。原來個工作裡面要處理好多自己嘅情緒，要面對好多對人生生命意義嘅挑戰。你見到嗰個人咁辛苦，你自己都問㗎，到底人生有咩意義啊？係咪？做人為咗啲咩啊？咁於是乎咧。為咗要進一步去認識呢部分咧，我呢幾年做咗好多呢類嘅研究嚇。大家係啦，有興趣先，通常都冇興趣嘅，係咪？我都知，不過唔緊要。咁咧就一路做呢啲研究，咁我又訪問嗰班醫護人員同埋社工，咁佢講多啲俾我聽，關於面對死亡工作裡面嘅挑戰。咁講多啲嚇。咁佢話原來喺工作裡面其實一定有挑戰嘅，但係個重點係我哋面唔面對到。你唔會期望個工作冇挑戰，講真，做得嗰部分你都知係有艱難嘅。但係個重點係嗰個頂唔頂得順啊嘛，係咪啊？即係哇，日日見到咁多人死，話見到嗰個人傷心難過，自己係有反應㗎，係咪啊？即係除非你已經做到完全麻木晒，所有嘢都你唔當嗰個人係人啦，係咪啊？如果唔係咧，你會有反應，係咪？你可唔可以面對到？可唔可以應付到呢啲嘅挑戰咧？正如我頭先講，啲挑戰有啲咧嚟自情緒嘅，有啲嚟自係人生意義嘅，係咪？咁但係呢個研究一路做落去嘅時候咧，我哋了解深一啲，咩係為之情緒啊？係啦，原來咧唔單單個情緒可以分兩部分㗎，有啲係處理個人嘅情緒，譬如你喊，你傷心難過，但係再問下咧，呢啲眼淚係為邊個而流㗎？到底係為你個 patient 而流啊，定係為自己而流㗎？一個喪親嘅家屬一路分享嘅時候，到底你係戥佢傷心難過啊，定係你勾起咗自己好多傷痛？你有啲嘢未處理好喎，你自己都覺得好頂唔順喎。有啲你自己 personal 嘅 issue，你未面對得好咧。但係有一部分嘅情緒係嚟自咩㗎？嚟自你個專業㗎喎。因為有時候我哋都俾好多壓力自己嘅，作為一個 helping professional， 係咪啊？你會覺得我應該要幫到人㗎嘛，係咪啊？譬如我同我啲社工嘅學生成日都講，其中一個挑戰係咩？即係當你 as 一個 helping professional 咧，你覺得自己好 helpless 啊，
係咪啊？即係 when a helping professional feel helpless 咁樣，即係哇！即係你覺得自己好冇用，或者咧人哋都話你冇用，係咪啊？你幫唔到我㗎啦，咁樣係咪？呢啲係啲做社工啊，做呢個前線，即係啲 helping professional 嘅嗰個死穴嚟嘅。一俾人話你幫唔到我咧，好 hurt 㗎，係咪？即係你好想幫人，但係你話你幫唔到我咁樣，咁啊你覺得真係幫唔到，係咪？面對生死好咗嗰種無力感嚇，呢部分要處理。係啦，咁啊要面對好多人生嘅問題咧，其實好多挑戰嘅。翻落去係問下自己過嘅人生係咪有意思嘅咧？自己係咪都處理好面對死亡嘅問題嘅咧？我係咪都接納人生當中真係死亡呢一部分？人生係會有艱難，人生係會有死亡呢啲嘅嘢嘅咧？咁啊時間關係咧，我唔詳細去講啊。咁但係咧係啦，你見到原來咧個研究裏面咧，佢都不停喺度講緊，啲同事喺度分享，原來嗰個 coping 咧好重要㗎，即係你要去接納自己嘅情緒，然之後咧揾啲適當嘅方法去處理。每個人嘅方法唔同㗎喎，係咪啊？唔同性格嘅人咧處理情緒都有唔同㗎喎，你唔需要逼佢嘅，你唔需要逼佢咩？你喊晒出嚟啦，喊完就冇嘢㗎啦，咁唔係個個人都啱㗎，係咪啊？即係你叫啲弟兄啊男士，你喊晒出嚟啦，咁佢真係喊完之後佢話好驚啊！我從來冇喊過，突然間唔知呢個都唔係自己嚟嘅咁樣嚇，咁好恐怖喎有時。所以每個人 management 呢部分都唔同，點樣處理自己情緒都唔同，係咪？有啲人會點㗎？同人分享可以處理到自己情緒，有啲咧佢會選擇寧願安靜一啲，俾自己有個獨處嘅時間，安靜一下。可能去下郊外，俾自己唞一唞。有啲人咧，佢話俾你聽點樣處理情緒啊？佢話我中意去 shopping 咁樣啊，間中買少少嘢氹下自己咁樣，咁都可以揾到一啲方法，令到自己開心㗎，處理自己情緒㗎，係咪？我哋揾翻一個合適自己嘅處理情緒嘅方法嚇。咁啊，面對一啲同專業有關嘅情緒咧，我諗我哋有少少都要去調整一下我哋對工作嘅期望咯，係咪？我哋人都好多軟弱，我哋知道嘅。我哋人真係好多限制，係咪啊？即係如果我哋有信仰，我哋會好明白呢部分。人真係好多軟弱，人都好多限制。其實我哋真係唔能夠去拯救人哋，唔能夠攞走人哋啲苦難嘅，係咪啊？但係如果願意嘅話，我哋同佢同行，我哋去盡我哋嘅力，同佢行呢段嘅路，係咪？以至我哋開始有少少咧識得去分別。原來喺工作上面，有時都要有翻自己嘅生活㗎。即係如果你放工又係諗住嗰啲嘢，翻工又諗住嗰啲嘢，你好辛苦嘅，係咪啊？原來一個可以好好行落去嘅人咧，係你識得去俾自己有休息嘅時間。原來放咗工咧係可以放低啲嘢唞下㗎啦，可以唔需要成日諗住工作嗰啲嘢。就算你幾上心都好啦，放低一陣啦，係咪？翻去你工作嘅時候，你又盡心盡力。你放咗工，你盡情咁樣投入翻喺自己嘅生活裏面啦，有翻自己嘅生活咧，好重要嚇。當然啦，好多同事都分享，其中一個好重要就係睇到自己工作嘅意義嚇。即係情緒係難免嘅，但係睇到有工作嘅意義咧，值得咯，係咪？知道有時辛苦嘅，但係依然覺得值得去做嘅，係咪？值得去做。以至我哋調整一下我哋嗰個 professional identity。咩為之專業啊？專業唔代表你能夠解決一切嘅問題啊，係咪？但係專業可能就係喺唔同嘅專業當中有自己嘅定義嘅。譬如我同我啲社工嘅學生去講咧，咩為之專業啊？專業就係唔係你不停喺度講啲人哋聽唔明嘅嘢咁樣叫專業啊嘛？不停講啲專業嘅 jargon 咁樣，人哋聽唔明你好叻咩咁樣，係咪啊？我話你作為一個社工，你要做嘅嘢咁樣就叫專業，就係咩？好難明嘅嘢，但係你講得好簡單。個個人都明嘅喎，聽完你講之後突然間明晒，咁樣叫專業啦，咁樣係嘛？即係我哋要調教一下我哋對專業嗰個期望，我哋個身份嘅期望嚇，咁可以面對到好多喺工作裡面嘅壓力。於是乎咧，我再進一步做呢啲研究，我有個 scale 㗎，即係做完呢個 scale 咧就可以咧。大概認識下自己，我有幾 prepare 好面對啲同死亡有關嘅工作咧？咁我有個叫做 self-competence in death-risk scale 咁樣嚇，咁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做下呢個咁嘅 scale 嘅嚇，咁當然啦，有興趣先算啦嚇，咁但係咧如果有興趣 send 個 email 俾我，咁
我咧做咗啲 training 㗎，我咧同一個好朋友嘅 Agnes 咧，咁我哋做過一啲experiential workshop， 做過一啲3日嘅full day 嘅 training。咁我哋咧就用翻呢個 scale， 咁咧就係咧睇下啲參加者完成咗嘅 training 之後咧，個 self competence 有冇提升啊？係咪可以好啲面對到喺工作裡面嘅挑戰嚇？咁我哋咧就睇下參加之前啦、3日之後啦，同埋半年。係啦，完成咗個課程之後，完成咗個 workshop 之後，半年之後，會唔會都有幫助咧？咁啊，係啦，咁啊做呢啲研究好得人驚嘅，係咪啊？即係好驚做完之後係咩啊？就係冇幫助咯，咁樣係咪？咁就冇幫助都要話俾人聽冇幫助咁啊，咁就諗下有啲咩出錯咗咧咁，但係好感恩啊，有幫助㗎咁樣 OK，咁啊係啦，咁但係做呢啲研究真係好驚嘅，咁啊最尾咧其實我仲有大概9分鐘。有時都諗下，即係喺當我哋今日嗰個題目係話面對生離死別，希望嗰種重要係嘛？我哋點樣作為一個同行嘅人，我哋嘗試帶出面對生死，人生依然有希望咧。我諗即係喺呢一部分咧，特別喺呢一部分，我哋會好想強調就係原來我哋都要去 cope with 自己啲 personal emotions。我哋都要嘗試去處理自己面對人生意義呢啲嘅問題。我哋自己有冇問過自己呢？我哋係咪處理好呢？我哋當見到人哋咁艱難嘅時候，見到人生咁多苦難嘅時候，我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就係你相唔相信人生即使充滿咗苦難，人生依然都係有意義嘅？睇唔睇到呢啲嘅艱難依然有意思，人生依然有啲值得我哋去珍惜嘅呢？即係我諗嗰種嘅諗法就係，儘管有咁多艱難 ，still say yes to life。我哋依然肯定生命係有價值嘅，生命係有意思嘅。希望原來咧，原來我仲有咁多嘢未講，我仲要總結添寫啦。OK， 希望咧原來唔係淨係講將來喎。有冇諗過㗎？如果你淨係咧 fix 咗一個日子，就係去到某時某日，一定要做到嗰樣嘢，跟住點啊？嗰日過咗之後咧，做唔到咁點啊？你跟住就冇晒希望。你俾嗰個 deadline 自己係咪啊？有時係咁嘅喎，我要喺嗰一日裡面之前嗰樣嘢就要解決咁啊。但係嗰個日子你定完之後咧，個日子過咗點啊？冇嘢轉變到，你跟住就覺得冇晒希望啦，人生冇晒希望啦，係咪？即係 Viktor Frankl 咧講一個例子好有趣嘅，好有意思。佢話喺集中營當中咧，啲人咧就喺咁多艱難裏面咧，就開始有好多啲即係流言蜚語咁樣，就話即係唔知譬如舉例咁啊8月嘅第2個禮拜，咁咧就嗰日咧就會解放㗎啦，就會咧我哋就會被釋放㗎啦，咁大家咧就好似有期望咯喎。點知嗰一日一路逼近嘅時候，咦？冇釋放嘅嗰個嘅可能性喎，個日子一到，發現冇嘢改變到，跟住好多人就點啊？捱唔過啦，本來已經身體差㗎啦，身體咧就突然間越嚟越差，就死啦，係嘛？即係突然間冇咗個希望，因為我哋俾咗個希望一個限期，覺得過咗嗰個日子就冇希望，係嘛？但係我諗好得意嘅，如果我哋有信仰，我又諗下，我哋嘅希望會唔會 beyond time， 即係喺離開我哋嘅現世個時間嘅咧？又或者如果我哋落翻地多啲，我哋諗下個希望其實係建基於過去同埋將來，甚至乎係現在。我哋唔係淨係講緊即係俾咗個 deadline， 我哋過咗嗰個 deadline 就人生就冇希望㗎啦。有冇諗過㗎？你嘅希望係點㗎？你嘅希望係建基於過去㗎。你嘅希望建基於過去㗎，點解啊？因為原來一路過去嘅經歷，如果我哋可以揾翻我哋過去一啲真善美嘅東西，去話俾你聽，原來有艱難，人生依然有希望。原來以前都艱難過㗎，原來呢啲嘢都係有意思嘅。原來生命當中都有好多樣嘢值得我珍惜嘅，係咪啊？原來係呢啲嘢話俾我聽，人生依然值得我哋過嘅。我哋會唔會嘗試去回顧下過去？有冇啲嘢其實係珍惜㗎，有意思㗎？我哋嘗試去睇下，原來個希望唔係亂咁講㗎，係建基於過去。原來喺面對死亡嘅時候，我哋唔好忘記 dying but still living。佢雖然面對緊死亡，但係今天依然活着。dying but still living。
你唔好淨係見親佢就同佢講即係嗰啲嘢係咪？你依然可以關心佢每一天，佢仲喺度活着㗎。佢而家啲時間點過㗎？雖然面對緊長呢個末期病患，但係今天依然活着。呢啲嘅時間係咪都值得我哋珍惜㗎？呢啲嘢都值得我哋去關心㗎。Grieving but still living 係咪？佢雖然傷心難過，但係我哋依然可以好好咁生活落去。有傷心難過，但係同一時間 living with grief 係咪？我哋於是乎諗下點樣可以好好咁樣珍惜我哋現在嘅時間。呢個係講緊過去同現在嘅關係，係嘛？我哋依刻珍惜我哋嘅時間，呢啲嘅嘢其實某程度上建基於我哋一路以嚟，我哋回想我哋生命當中一啲有意思嘅東西。另一部分呢，點樣 living with hope 啊？現在同將來嘅結合係咪啊？面對將來有時都會好多戰戰兢兢嘅，因為好多樣嘢唔知道啊嘛，係咪？好多 uncertainties。但係有時都諗下嘅喎，我哋有時諗下，我哋係咪嘗試去諗下，我哋淨係驚唔得嘅咧，係咪啊？即係好得意嘅，少少驚有冇意思㗎？少少驚會唔會好㗎？有係咪？點解識驚係好啊？識驚好，咪小心啲咯，係咪？你唔識驚，你亂咁過馬路係咪？好危險㗎嘛，係咪？面對死亡識驚，少少驚，好唔好啊？好，珍惜生命。因為原來你知道生命值得我哋珍惜㗎，係咪啊？面對一啲嘢識驚少少係好㗎，係咪？提醒我哋嗰部分好重要。但係如果我哋每一日淨係掛住驚，面對死亡每日淨係掛住驚，我哋就冇咗我哋呢一刻，我哋而家活着呢一刻嗰種，我哋冇珍惜到而家活着嘅時間，係咪？